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先報告嘅時候 ，OK，咁咧鼓勵弟兄姊妹咧，星期三晚7點半參加教會嘅祈禱會。咁祈禱咧係我哋每一個嘅信徒嗰個責任嚟嘅，特別咧係為到教會嘅事工禱告，因為我哋知道咧，如果冇祈禱咧，其實乜嘢事工都唔會出現嘅。咁咧，我哋咧8月嘅小組活動安排咧，今日咧已經去到8月23號啦。咁今日嗰個主題咧就係咧認識 CRC 啊。咁咩叫 CRC 咧？就係改革宗派啦，就係我哋教會嘅宗派嚟嘅嚇。咁樣咧Peter 長老咧會同我哋介紹嘅。如果你咧嚟咗教會咧1年、5年、10年、幾十年，其實都唔係好知道咩叫改革宗咧。你今日一定要留喺度啦 ，OK？ 咁咧，仲有下個禮拜咧都係好重要嘅呢個同心同行，與主相遇，你我他 ，OK？ 你唔知道咩咧，你就嚟啦 ，OK？ 唔知你讀聖經讀成點咧？咁我哋有呢一個嘅讀經運動，已經有啲弟兄姊妹俾咗去完成讀經運動嘅表俾我啦。我每一次收到咧，我都好得着鼓勵同埋好開心。咁咧，希望大家咧都能夠咧，你睇緊嘅加快啦，你未開始嘅仍然都可以追 ，OK？ 咁咧，我哋教會咧崇拜時候，我哋都會奉獻俾神嘅。咁咧，奉獻咧係我哋對神嘅愛嗰個愛同埋恩典嘅回應嚟嘅。咁咧，歡迎咧我哋所有人咧去以喜樂嘅心、感恩嘅心去自由奉獻。願神咧賜福俾大家。咁咧上幾個禮拜都一直有宣佈啦，就係咧教會愛加倍社區中心咧，由9月到12月，逢星期2、星期4，我哋都會有成人同埋長者嘅課程活動，歡迎大家參加，亦都咧係邀請我哋嘅鄰居咧嚟參加，讓佢哋咧可以咧踏入教會裏邊咧認識主耶穌基督。OK。咁咧，仲有咧喺10月18號咧星期日有關心妍音樂分享會。咁樣咧就係下晝2點係廣東話嘅，7點咧係普通話嘅。咁樣咧呢一個嘅音樂分享會咧係鼓勵弟兄姊妹咧係帶未信主嘅人去參加嘅，而所有門票咧係唔使錢嘅。但係只係一個要求，就係你要帶一個未信主嘅人去參加。咁咧，希望鼓勵弟兄姊妹咧，你話我唔曉唔識點樣傳福音，或者好驚傳福音嘅，唔緊要，你就帶你呢一個嘅未信主嘅朋友去關心妍音樂分享會。咁樣咧，我哋已經有一份嘅表咧，係喺下2樓嘅粵語堂嗰個壁報板上邊。如果你需要幾多張飛，你就寫喺嗰度。咁咧，我哋下個禮拜咧就會將所有嘅需要票嘅 number 咧，會交俾嗰個主辦單位嘅。OK，報告到呢一度。弟兄姊妹早晨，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我哋都係感謝主，我哋可以翻到嚟嘅聖殿，在每一個禮拜都有機會翻到聖殿向你敬拜。主啊，幫助我哋能夠真係喺呢個時間同你有一個好嘅交通。主，求你使用今日嘅詩歌，今日David 俾我哋嘅信息，能夠真係將我哋帶到你嘅面前同你相會。主，我哋咁樣仰望你，祈禱交託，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我哋
尊貴，榮耀美麗，全地萬有也頌揚歌唱，萬世救主永在全能，至高的讚美歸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掌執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一切向主屈膝，求容讓我進入榮光裏，被殺救主當得讚美，願國度權能屬你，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獻上頌讚到你座前，同拜君尊救主，我獻上頌讚到你座前，崇拜君尊救主，今我跪拜聖潔的你，你的尊貴極完美，哪可相比？在你手中執掌真理，權柄永久，百姓都因你歡喜，我讚頌你，我讚頌你，敬拜屬你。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天父，我感謝你，俾我哋嚟到你嘅殿裏面，我哋一齊嚟到敬拜你。你係尊貴、榮耀、美麗嘅主，我哋所有嘅都，全地所有嘅都配得去讚美你。我哋感謝你，讓我哋有呢一個禱告嘅權柄，我哋喺你哋面前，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求你悅納我哋嘅祈禱，我哋祈禱所有一切都擺上喺你嘅面前，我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Amen。我哋一齊起立唱下一首歌。
盡愛憐，常透恩典福建。奇妙救主，捨身屬我，除掉我枷鎖，戰勝罪過，憐憫眷佑，滿在心內，極厚恩典，最深的愛。我哋再重新嚟一次，我哋落去下低，我哋第3段嘅歌詞。全靠恩主給我導航，危險OK， 我哋繼續落嚟唱下一首歌。我個咪係咪有啲大聲，所以有 feedback 啊？愛眷似恩。
揚你是榮耀，齊來頌讚上帝，因歡呼拍掌，常人都同行，常與我同在，當宣揚你是奇妙，當高聲傳揚你是榮耀，曾活在世上捨身救贖，全能上帝居我心裏永不變。我看見真正流行，你降世真愛獻彰，世界要將你再照亮。愛眷似恩雨下降，靠向你因為人牽你自我恩典滿一生。當宣揚你是奇妙，當高聲傳揚你是榮耀，齊來頌讚上帝，因歡呼拍掌，常人都同行，常與我同在，當宣揚你是奇妙，當高聲傳揚你是榮耀，曾活在世上捨身救贖，全能上帝居我心裏永不變。當宣揚你是奇妙，當高聲傳揚你是榮耀，齊來頌讚上帝，因歡呼拍掌，常人都同行，常與我同在，當宣揚你是奇妙，當高聲傳揚你是榮耀，曾活在世上捨身救贖，全能上帝居我心裏永不變。各位請坐。父親，我哋一齊，我哋都係咁樣嚟，帶住一個歡喜快樂嘅心嚟到你嘅面前。天父啊，我哋都係感謝你，因為好似詩歌講嘅，你就係嗰位榮耀尊貴嘅主，你因着愛我哋，將你嘅愛子耶穌基督派到呢個世上嚟，喺十字架上面嚟成就我哋呢個救恩，使到我哋有機會成為你嘅兒女。主好奇妙咁樣將聖靈擺喺我哋每人心裏邊，使到我哋喺呢一個歪曲悖謬嘅世代，我哋可以喺心裏邊嚟經歷到神你嘅恩典，你嘅喜樂，你嘅平安。主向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天父，我哋都係幫助我哋能夠喺每日嘅生活嘅裏邊，雖然周圍有好多好唔理想嘅事情發生，但係求主你都係幫助我哋，因着你嘅愛，因着你嘅平安，我哋可以憑着信心喺你面前嚟過活，過我哋餘下嘅日子。主，我哋求主你幫助我哋。父親，我哋為到呢個世代，我哋仰望你。我哋知道而家好多天災人禍，有好多人都係喪失家園，喺戰爭嘅裏邊喪失家人。求主你都係安慰佢哋，俾佢哋有機會認識你係平安嘅主，認識你係拯救佢哋嘅神。父親，我哋為到而家喺美國嘅總統同埋內閣嚟禱告。父親，我哋都係幾咁嘅仰慕。初美國立國嗰陣時候，有一啲完全喺你裏邊嘅清教徒能夠建立呢個國家。求主你仍再一次復興，能夠喺呢個國家裏邊睇到神你嘅當權，你嘅管理。父親，我哋仰望你，我哋為到教會嘅事工，我哋仰望你手裏邊。我哋知道 ACC
會喺9月3號開始推出一啲成人嘅節目。求主你都係使用，將社區嘅好多嘅未認識你嘅朋友帶到個教會嘅當中，能夠真係有機會成為你嘅兒女。父親，我哋咁嚟仰望你，父親，我哋都為到教會裏邊有軟弱嘅肢體，求主你都係醫治看顧，俾佢哋知道，雖然身體有軟弱，但係好似聖經裏邊話俾我哋知，萬事互相效力，教導我哋都懂得喺我哋嘅軟弱裏邊嚟依靠住你。我哋咁嚟仰望你，父親，我哋將今日嘅程序，一切嘅David 為我哋嘅信息，我哋一陣間仲有嘅詩歌，我哋仰望你，我哋咁求住你帶領我哋，我哋咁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門。弟兄姊妹早晨。4個禮拜之前咧，我喺度講個道學，咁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講乜嘢嚇？當我坐喺下低嗰陣時咧，我好怕牧師問呢個問題，因為通常我都唔係好記得，所以我都唔會 expect 你哋會記得嚇。但係俾啲提示俾你好嘛？4個禮拜之前咧，我講過關於約翰福音入邊咧7個嘅神蹟嘅其中一個，大家記唔記得係邊一個啊？係醫治瞎眼個，起碼有少少人記得。OK， 我哋上次咧就係講到約翰福音第9章嚇，第9章入邊咧記載咗約翰福音入邊講7個嘅神蹟嘅第6個。呢個神蹟嘅特別咧就係當耶穌去喺聖殿外面見到呢個嘅瞎子嘅時候咧，呢個盲嘅人咧佢係生出嚟就已經係盲咗眼噶啦。咁於是咧有好多人問耶穌，究竟呢個人盲眼係佢嘅罪啊，定係佢父母嘅罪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即係睇過呢個嘅問題啊？亦都有跟住咧就耶穌就會講話俾佢哋聽，佢話唔係呢個人嘅罪，亦都唔係呢個父母佢哋呢個人嘅父母犯嘅罪。佢咁嘅情況係因為要點樣啊？顯出神嘅榮耀出嚟，係嘛？咁跟住咧佢就呢個故事就講到耶穌點樣去醫治佢。大家記唔記得醫治佢嗰個方法亦都好特別㗎？用咩嚟醫治啊？用口水同埋泥混埋溝埋一齊，跟住咧將呢一撇嘅泥擺佢兩隻眼睛嗰度，跟住點啊？叫佢行去一個水池嗰度洗咗之後，嗰個人就睇得到啦。咁呢個人就聽跟住佢耶穌嘅吩咐做呢樣嘢，跟住咧佢就睇得到啦。咁呢個大概係嗰個故事嚇。咁咧其實嗰個故事咧，我哋提到咧，不單止講到一個人嘅身體上面睇唔到嘢 ，physically 睇唔到嘢嚇，亦都係講到話當我哋未認識主耶穌嘅時候咧，我哋喺屬靈嘅方面咧，都係好似盲眼一樣。咁究竟一個人點樣可以從一個黑暗嘅地方，好似一個盲眼嘅人睇唔到嘢嘅時候，可以睇到嘢咧？我哋就從呢個嘅瞎子嘅身上面咧，我哋學咗幾樣嘢嚇。我哋點可以走出黑暗咧？第一咧就係要跳出呢個被指責控訴嘅一個框框啊！唔好再話究竟係我做錯啊，定係其他人做錯啊，甚至埋怨上帝去做錯。跟住咧，我哋唔好再問點解嘅時候咧，問點樣繼續行落去嚇。從追究呢個嘅情況嘅原因，去到明白咗神擺我喺呢個地方嘅時候，究竟佢俾我有啲咩嘅目標咧？我點樣可以去榮耀神呢？跟住我哋依照聖經入邊嘅吩咐，教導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咁樣去走信心嘅道路。好似呢個盲眼嘅人聽耶穌嘅吩咐，雖然好似唔係好有理由點樣用，即係用泥啊、用口水啊，跟住仲要我盲眼嘅人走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去洗我隻眼啊！呢個瞎子佢冇呢啲咁嘅疑問，佢跟住去做嚇。咁呢條信心嘅道路，跟住咧我哋睇到呢個瞎子咧，佢最後咧從一個受害人嘅角色啊，生出嚟就盲咗眼，係一個受害人，但係咧佢收尾變咗一個上帝一個嘅大使去見證主耶穌。咁呢個就係上次我哋講嘅一個嘅故事嚇。咁今日咧我哋講下集。上次我哋講咧係瞎眼今得看見嚇，呢個7月26號嘅時候。今日咧我講係相反，睇見嘅人點會變成瞎眼呢？我相信大家喺度睇嘢嚇。有啲人
頭先我知道有啲人啱啱做完白內障手術所以隻眼蒙蒙咁喺度睇我嚇。但我哋個個人咧都對眼睛嘅健康非常之緊張，係咪啊？嗱，當你到咁上下年紀嘅時候咧喺我嘅情況咧就大概40幾歲開始嚇，我就發覺咧點解有時睇嘢咧要即係將啲嘢較遠較近咧嚇？大家知道嗰個情況叫咩？老花係。咁咧我發覺原來老花咧影響咗我好多嚇。我而家彈琴嗰陣時咧，我最大嘅困難唔係手指喐啊，亦都唔係腳喐啊，係咩？我眼睇唔到嗰啲豆豉啊，你哋叫佢豆豉啊嚇，因為太細粒啦。咁有時又要將即係嗰個琴譜同埋我嗰個嘅距離係要校得好啱先至可以睇得到嚇。有時咧，因為而家我戴咗雙光眼鏡咧嚇，咁有時睇咁近嘅嘢要點呀？要擱個頭去睇啊！咁有啲人話咩成日咁樣睇嘢嘅，因為我要咁樣先可以睇到嘢，係咪啊？咁樣做得多嘅時候，你估有咩情況咧？頸痛係嘛？原來即係眼睛嘅健康對我哋每個人都好緊要嚇。我希望你哋咧嘅視力都係好啊嚇。如果中間我哋有啲長者嘅時候希望有時做咗白內障手術啊，做咗其他嘅鐳射手術啊，我哋眼都可以睇得到，好健康嚇。我俾個眼睛嘅測驗俾你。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圈？呢4個圈入邊有啲數字。仲有咧？29啊。OK， 正確答案應該係12號、8號、6號同埋29號。嗱，我相信咧，我哋有幾多人啊？大概100人左右咧。中間我哋大概有5個人睇唔到。你哋知道自己係邊個嚇？有啲人咧，如果係色盲嘅時候咧，睇唔到啲數字啊，睇唔到啲數字啊嚇！我又俾另外一個俾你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呢4個打直嘅有咩意思啊？咁犀利！原來頭先睇唔到12、8、6、29嗰幾個人咧，佢會睇到啊！2、45同埋5號73。原來咧，色盲嘅人咧，有啲情況咧係睇唔到嘢，但係有啲情況咧係冇嘢嘅，但係佢睇到嘢。最後，你睇到咩字啊？如果你正常視力應該係睇到5啊。嗱，呢度有啲燈光嘅問題，所以大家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應該係5嚇。但係咧，如果你係色盲嘅人咧，你會睇到咩字啊？2。OK。OK。我諗大家都冇色盲喺度，OK， 所以我依個例子俾大家睇咧，就係原來我哋咧健康嘅人啊，我哋眼睛視力好似冇乜問題嘅人咧，有時我哋都睇唔到嘢或者睇唔真嘢嘅嚇。好多時咧，我有時要揾嘢嚇我會問同我太太講 Maria 嗰啲嘢喺邊度啊？咁個 Maria 就講喺個櫃桶入邊咯。咁我話睇咗抄，我揾唔到喎，點解嘅？佢話係啊，我擺咗嗰度啊。咁我揾嚟揾唔到。咁收尾佢就幫我揾啦。嗱，唔係喺度咯。大家有冇試過啲咁嘅情況啊？嗰個係咪我視力嘅問題啊？唔係我視力嘅問題，係我心太急嗰陣時睇唔到一啲嘢嚇。或者有時咧，你有時譬如你褪架車出嚟，突然間撞到一啲嘢喎，係咪你隻眼視力嘅問題啊？唔係。係你冇去睇清楚嗰個問題，係咪？咁所以咧，眼睛健康嘅人咧，都會睇唔到嘢嘅，都會睇錯嘢嘅。就好似咧色盲嘅人咧，有時咧睇唔到真實嘅嘢。真實有數字嘅時佢睇唔到，真實冇數字嗰陣時咧，有時佢睇到啲虛假嘅嘢，甚至咧有時係睇咗啲扭曲嘅現實。嗱，呢個係我哋講我哋人嘅肉體上面嘅眼睛嚇。嗱，如果我套現翻去一個屬靈嘅視野嗰個嘅角度嚟睇嘅時候，我哋相信咗耶穌基督嘅，中間我哋有好多已經係基督徒啦嚇。我希望我哋嘅眼睛咧都能夠睇得清楚嚇。好多時睇到咧乜嘢係真係嘅一啲嘅真實嘅嘢，跟住咧唔好有啲冇嘢嘅嘢咧，你可以睇到有啲嘢出嚟嚇，亦都唔好睇到一啲扭曲嘅事實嚇。今日咧我哋我頭先講話我哋講約翰福音第9章嘅下集嚇。我哋上半部講到呢個嘅盲眼嘅人點可以睇到嘢。今日咧我哋講嘅人咧講個主角咧，呢一班嘅主角咧就係佢哋睇到嘢，但係其實佢哋係盲眼嘅。
到9到第9章最後一節嘅時候，耶穌基督話：因為你哋睇到嘢，你哋覺得自己睇到嘢嘅時候咧，你係盲眼。大家知唔知我講邊一班人啊？法利賽人嚇，可以睇到嘢，但係收尾變成一個盲眼嘅人，就係呢班法利賽人嚇。嗱，咁如果你哋有上基督生平嘅人咧，就應該好清楚法利賽人係乜嘢啦嚇。法利賽人係乜嘢啊？法利賽人咧，原來喺耶穌基督嘅時代啊，佢哋咧係猶太人嘅精英嚟嘅嚇，即係我哋而家講英文話 elite 嚇，即係最傑出嘅、最有成就啊嗰班嘅人嚇。咁呢班人咧，佢哋咧通常咧喺一個猶太公會入邊咧，佢哋有一部分嘅佢哋係一部分嘅成員嚟嘅嚇。咁咧猶太人嘅公會咧就係羅馬政府幫猶太人佢哋設立嘅一個體系，可以等佢哋咧自己可以審一啲民事嘅一啲嘅訴訟嚇。咁咧，呢個公會入邊咧有一啲嘅人咧都係呢個法利賽人嘅。咁咧其實佢哋咧係受人民嘅尊敬啊，因為嗰陣時咧有個嘅構思，有個想法咧就係，如果你係越成功嘅人咧，你就係越受神嘅祝福嘅人，所以你一定係好人啊。咁我哋都知道而家喺我哋呢個時代好明顯啦，唔係個個好傑出嘅人都係好人。但喺嗰陣時候咧，佢哋會咁樣好尊敬呢啲人嘅。咁咧因為嗰陣時咧，猶太人係俾羅馬政府去統治嘅時候咧，佢哋其實咧係比較親猶太人多過親羅馬政府嘅嚇。咁所以你可以話佢哋一個民族嘅主義者。咁喺宗教上面咧，佢哋係相信摩西五經啊，即係而家我哋嘅聖經入邊舊約頭嗰5卷書啦，摩西五經咧，佢哋係絕對相信嘅。同埋咧，佢哋係被認為咧係最專業、最精準咁去解釋呢個摩西五經嘅一啲嘅律法嘅專家嚟嘅嚇。咁但係咧，佢哋除咗五經之外咧，佢哋亦都好強調一樣咧，就係拉比嘅傳統。大家知唔知拉比係咩嘢？拉比咧就係猶太人講對老師嗰個嘅尊稱啊嚇。即係我哋譬如中國人，我哋叫孔子嘅時候，話孔夫子咁嚇。咁拉比嘅意思就係一個對老師嘅尊稱。咁咧，除咗信舊約聖經嘅嘢之外咧，法利賽人咧亦都好強調拉比佢哋點樣去解釋聖經啊。咁咧，所以咧就有好多嘅禮儀啊。譬如特別係潔淨禮啊，佢哋好小心嚇。你即係幾時要洗手啊、洗腳啊，要好清楚嘅嚇。咁咧，同埋佢哋相信咧，將來咧佢哋嘅彌賽亞嚟到嘅時候咧，死人係會復活嘅嚇。咁所以法利賽人咧，同另外一班叫撒都該人嘅猶太人咧，佢哋都係領袖，但係呢個咧係佢哋最大嘅分別。佢哋法利賽人咧係相信死人係會復活嘅，跟住咧。佢哋都相信咧，人係有自由意志嘅嚇，所以你可以自己去決定要行呢啲嘅禮儀，一路去做好啲，做好人咁，一路去靠自己嘅力量去做嚇。但係咧，如果我哋有讀基督生平人，我哋都知道嚇，法利賽人最大嘅錯誤係乜嘢？佢喺神嘅話語入邊咧加添咗出嚟，咁咧個結果咧就係點咧？令到呢啲律法咧更加難去被遵守，咁同埋咧律法本身嘅意義都唔同啦。嗱，今日我哋會講一啲關於安息日嘅事情嚇。大家都知道安息日猶太人係守安息日嘅嚇。咁通常喺我哋嘅日曆入邊咧，禮拜五晚黑佢哋就開始守安息日噶啦，一路到禮拜六嘅晚黑嚇，從日落到日落，呢個係佢哋嘅安息日嚇，就同我哋禮拜日主日有少少唔同。佢哋根據摩西嘅吩咐去守安息日，佢哋一定要喺嗰一日入邊安息入邊，佢哋唔做嘢嘅。唔做嘢嘅意思包括，即係我哋禮拜日我哋唔做嘢，我哋就出去玩，係咪？佢哋唔係出去玩嘅。根據猶太人佢哋嘅原本嘅摩西五經入邊講到關於安息日嘅原意咧，佢哋應該去聖殿入邊嘅。佢哋咧應該係即係會有讚美神嘅地方去敬拜、去獻祭呢啲咁嘅事情嘅。但係咧一路傳到落嚟，而家到今日21世紀嗰陣時咧，仲有一啲猶太人咧係好保守去守安息日嘅。對佢哋嚟講咧，嗰個點為之做嘢嗰個嘅定義咧，就越嚟越犀利啦。如果你去到紐約市嘅時候咧，一啲好多猶太人住嘅地方咧，如果你咁唔好彩，禮拜六要去一個高樓大廈要坐 lift 嘅時候咧，你要入到呢嗰陣時，你要發覺，咦，點解已經撳晒所有掣嘅？如果你去25樓嘅時候，第1、2、3、4、5、6一路撳，已經全部撳晒25，所以你要層層停啊。點解要咁樣？因為嗰度多猶太人住嗰陣時，佢哋覺得你撳嗰個掣啊係做工啊，所以佢哋
唔想你哋要即係唔需要你哋猶太人去做工嘅時候咧，咁於是咧嗰個電腦咧就自動即係已經設計咗，逢禮拜六嘅時候咧，呢個電梯層層停嘅嚇。或者咧佢哋咧有啲猶太人咧，佢哋屋企嘅焗爐咧，佢哋好特別嘅，有一個叫 Sabbath 嘅安息日嘅一個嘅設定啊嚇。呢個安息日設定係點咧？就係你喺禮拜五晚咧可以撳嗰個掣嘅時候咧，佢就自動暖住個暖爐嗰個焗爐啊嚇。咁咧你到禮拜六嗰陣時咧，如果你有啲嘢煮咗，因為佢哋唔可以煮嘢食，煮嘢係因為一個做嘢嘅情況啊嘛。佢就算煮咗嘢食咧，就擺入去可以焗熱佢。所以呢個安息日嘅焗爐嘅設定咧，亦都係為咗佢哋守安息日嚟做嘅。嗱，我諗大家都會好明白，當摩西講呢個守安息日嘅律法嘅時候咧，有冇諗到話電梯唔可以撳掣，焗爐唔可以撳掣呢啲嘢？當然冇啦，嗰陣時未有呢啲嘢，係咪？咁所以呢啲係乜嘢？係人加上去。每一代嘅時候人加多啲，每一代嘅時候有人得加多啲嘅時候，結果咧就變咗一個好累贅嘅一組嘅律法，越嚟越難去守啊，亦都失去咗原本嗰個意義。安息日嘅意義唔係話唔俾你撳掣啊，安息日嘅意義係叫我哋去敬拜神。所以我哋今日我哋主要咧就係睇呢班法利賽人，佢哋係眼睛係睇到嘢嘅，佢哋亦都有屬靈嘅視野嘅。但係點解佢喺呢件事情，當耶穌醫治個盲眼嘅人嘅時候咧，佢越嚟越變咗自己盲眼？嗱，我哋喺呢段經文咧，喺9章第13至41節係比較長嚇。我希望我哋今日有時間可以讀晒。但係咧如果唔可以讀晒嘅時候咧，有時我可能會將啲重點講出嚟嚇。我哋睇到咧，同頭先我哋講過呢個盲眼人點樣可以跟隨，點樣可以走出黑暗去跟隨耶穌咧？有4個步驟。同樣嘅，我哋今日都睇4個步驟。睇呢班法利賽人咧，佢點樣由一個可以睇到嘢嘅情況，到一個變咗盲眼嘅情況嚇。我哋睇第一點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咧，佢哋嘅自義咧，令到佢哋盲眼。自義嘅意思即係自己覺得自己係好人啊嚇。咁我一齊讀第9章第13至17節嚇。我哋一齊讀嚟。他們把從前瞎眼的人帶到法利賽人那裏。耶穌和嚟開他眼睛的日子是安息日。法利賽人也問他是怎麼得看見的。瞎子對他們說：他把泥抹在我的眼睛上，我去一洗就看見了。法利賽人中有的說：這個人不是從神來的，因為他不守安息日。又有人說：一個罪人怎能行這樣的神蹟呢？他們就起了紛爭。他們又對瞎子說：你既然開了你的眼睛，你說他是怎樣的人呢？他說是個先知。喺段聖經入邊，當我哋知道呢個嘅瞎子已經得到醫治啦，跟住咧有佢哋上次我哋講到佢嘅朋友啊，佢哋啲鄰居就話：呢個係咪嗰陣時盲眼嗰個人嘅？點解而家可以睇到嘢嘅？嗱，咁當法利賽人知道嘅時候咧，呢班人咧就將呢個盲眼嘅人帶到去法利賽人中間啦。咁你就睇到喺段聖經入邊咧，其實法利賽人對呢個整個嘅神蹟啊，喺頭先嗰段聖經入邊，法利賽人不滿嘅地方係乜嘢？法利賽人係咪話喺有呢段時間，佢哋係咪話唔相信有呢個醫治嘅情況？唔係，佢哋都唔係話唔相信，佢哋都唔係唔相信呢個嘅神蹟喺嗰個時候。佢哋最大嘅反對點係乜嘢？最大嘅不滿係咩？喺安息日度醫治啊！嚇，佢哋最不滿咧就係耶穌點解喺安息日度醫治？嚇，嗱，耶穌犯咗啲咩佢哋唔中意嘅戒條咧？嚇，第一，喺安息日咧係唔可以醫病嘅。喺嗰陣時嘅猶太人嘅律法入邊咧，除非你真係一個好緊急嘅情況，醫生可以醫之外，如果唔係緊急嘅情況咧，譬如呢個人已經盲咗眼成世㗎啦，嚇，就唔需要喺嗰日去醫治啊！你可以等到安息日之後嗰日醫治啊！嚇，咁所以咧佢唔中意耶穌喺嗰個時候醫治。另外一樣佢唔中意咧就係耶穌醫治嘅方法啊，因為咧耶穌咧將啲泥土同埋口水整埋一齊嘅時候咧，呢個咧對佢嚟講咧，安息日嘅規例係唔可以工作嘅。你將個泥咁樣搞嘅時候咧，就好似你要做一啲建築嘅事情嘅時候咧，你會將啲嘢混埋一齊啊！
嚇。咁所以呢個咧對佢嚟講，佢嘅定亦都係一個工作嘅定義嘅範圍入邊。大家諗到呢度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奇怪嚇？如果咧突然間有譬如一陣我哋一陣去食飯嚇，突然間有個弟兄姊妹攞碟好好食嘅餸俾你食嘅時候，哇！你食哇好正喎，好犀利喎！呢碟嘢咁好手勢嘅咁樣嚇，你會係咁樣講，定係會問你用嗰啲嘢有冇過期啊？即係你會咁樣去問呢啲嘢？唔會啊嘛，係咪？因為你睇到嗰碟餸，聞到佢嘅香嘅時候，食到好食嘅時候，你唔會問呢啲咁嘅問題啊嘛。但係你明唔明白呢班嘅法利賽人佢哋嗰個心情？佢睇唔到呢個咁偉大嘅神蹟哦。佢問嘅嘢就係話：你有冇跟住安息日嘅規例去做？但係相反咧，耶穌好得意喎。喺福音書入邊咧，耶穌咧就係特別中意喺安息日入邊做神蹟嘅。大家諗到喺耶穌總有幾多次喺福音書入邊做神蹟係喺安息日入邊？估下一個好常見嘅數字喺聖經入邊，7次，又係7次喎。如果你數一數福音書入邊咧，你睇下耶穌做咗幾多次嘅神蹟係喺安息日入邊做咧，又係7次啊！包括咗我哋都好熟嘅故事啊，佢醫治咗西門彼得嘅岳母發燒嗰陣時醫治咗佢啊，有一個人嘅手枯萎咗啊，有一啲跛腳嘅人啊，有啲盲眼嘅人啊，有個水腫嘅人啊，有啲係趕鬼嘅被鬼附嘅人，佢係趕鬼嘅。耶穌基督就係特別中意喺安息日入邊去做行跡，去行呢個神跡嚇，故意嘅。點解？我相信耶穌係有一個目的喺度。佢教導門徒咧，禮拜日安息日嘅時候咧，仍然係可以做神嘅工作嘅嚇。真正嘅信仰咧，唔係要守晒所有嘅規例就得噶啦嚇。有時咧，我哋同一啲初信嘅弟兄姊妹佢哋接觸嘅時候咧，佢哋對信仰好緊張嘅，即係佢會覺得我以前拜神嘅，我而家唔拜神啦，我要點樣做啊？好多時佢就會問我哋：我要點樣做啊？我係咪要每個禮拜翻嚟教會啊？我係咪要參加主日學啊？我係咪要每個禮拜去奉獻1/10啊？佢哋好緊張，我哋要做乜嘢？因為呢個係我哋人嘅思想啦。我哋信一樣嘢嘅時候咧，我哋要跟足佢嘅規則，每一樣嘢去做。但係耶穌喺呢一個嘅事件入邊，亦都喺安息日行咁多次嘅神蹟，就係教導我哋，原來我哋嘅信仰咧唔係要做乜嘢嚇。遵守晒規則唔代表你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呢班法利賽人佢哋守足好多嘅規例嘅，但係睇下佢哋，其實佢哋唔認識神嘅。所以咧，耶穌基督特登用呢一啲嘅例子啊，喺安息日入邊去行神蹟啦，去教導佢嘅門徒，亦都教導其他人咧，真正同神嘅關係咧，唔係做守晒所有規則就得。所以同呢啲假冒為善嘅法利賽人，遵守律法主義嘅人咧，係一個好強嘅對比。我哋睇下耶穌基督佢對安息日嘅睇法係點樣？呢個唔單止係約翰福音呢段嘅聖經嚇，喺其他嘅福音書入邊，耶穌基督對安息日嘅睇法係點啊？耶穌基督會將人嘅需要咧擺喺安息日嘅規例嘅上邊。有幾個例子，馬可福音第3章第4節嘅時候，耶穌同法利賽人話：你覺得喺安息日我哋應該做好事啊，定係做壞事啊？應該要救命啊，定係害命咧？邊一樣嘢先至係啱嘅咧？呢度就講到耶穌基督佢去醫治一個跛腳嘅人嘅時候，啲法利賽人又話：點解你又喺安息日度醫治啊？耶穌就咁樣同佢講。跟住咧，有一個女人咧，佢被鬼附咗18年啊。喺路加福音13章度講到，呢個人被鬼附咗18年，聖經話佢條腰彎，即係直唔到啊，直情彎咗嘅。於是耶穌又喺安息日嗰個時候醫治佢。咁於是法利賽人又唔中意嚇。咁咧耶穌點同佢講啊？佢話：你覺得喺安息日嘅時候，你哋都會解開牛啊、驢啊嗰啲繩啦，等佢哋去飲水啦。點解你唔可以喺安息日去解開呢個女人嘅捆綁咧？點解唔可以喺嗰日等佢脫離咗魔鬼嘅捆綁咧？另外一個情況，馬太福音第12章，耶穌又用另一個例子啦。佢話：如果你見到一隻羊喺安息日嘅時候跌咗落個坑嗰度啊，你會唔會救佢啊？我話俾你聽，猶太人一定會救，因為羊係值錢嘅
所以即係點見咧？佢唔會等到話聽日先至去救佢，即刻會救佢。既然你可以救羊嘅時候，點解你唔可以喺安息日救人去做善事呢？更加清楚嘅，耶穌基督喺馬可福音第2章嗰時講到話，安息日咧其實係為人而設立嘅，人唔係為安息日去設立嘅。所以喺呢幾個例子，你睇到耶穌基督佢自己對安息日嗰個嘅睇法係點樣？更加嘅，耶穌基督話主耶穌係安息日嘅主啊，即係話咧耶穌大過安息日。約翰福音第5章17節，佢話我父做事，直到如今我也做事。喺中文入邊，你可能個文法睇得唔係好清楚。原來喺原文嘅意思就係話我嘅父親啊，即係耶穌嘅父親嚇，天父做事直到如今，即係話佢一路係咁做事，係冇停過嘅一個現在進行式嘅一個嘅詞語嚇。個意思即係話咧，我哋嘅天父，我哋嘅上帝咧，佢唔守安息日嘅。佢係一路喺安息日入邊都會繼續做嘢㗎。你諗下，如果禮拜日嗰陣時候神唔做嘢，如果我哋每日主日嘅時候神唔做嘢，咁我哋就大件事啦。太陽唔出嚟嘅，空氣係停止咗供應嘅，哇咁就好麻煩，係咪？於是佢話天父做事係一路到如今，一路係咁做嘅時候，佢耶穌基督都係做事嘅，所以喺安息日唔夠佢哋大。跟住另外一段嘅聖經。我綜合咗何西亞書6章第6節同埋馬太福音第12章第7節呢度講，上帝話我喜愛憐恤，不喜愛祭祀。耶穌話如果你哋明白呢句說話嘅時候咧，就唔會當無罪嘅變成有罪啦。呢個意思係乜嘢啊？喺安息日嘅時候咧，上帝設立呢個安息日嘅原意咧，係俾我哋有一日可以專心去點啊？去敬拜佢。乜嘢叫敬拜神啊？喺舊約入邊，敬拜神就係好多時咧嘅表達嘅方法咧，就係獻祭嚇。咁所以好多時候獻羊啊、獻牛嘅時候，都喺安息日嗰陣時，祭司代表人民去獻祭。但喺我哋新約嘅時代嘅時候，我哋唔再用牛羊去獻祭啦。我諗大家都好開心，我哋唔需要翻嚟教嗰陣時候帶牛啊、帶羊啊、帶兩隻雀仔啊咁樣嚟嚇。但係我哋要帶乜嘢？帶我哋嘅心去敬拜神嚇。敬拜上帝原來。喺安息日敬拜上帝啦，敬拜上帝嘅意思啊，係愛神同埋愛人嘅意思嚇。呢個大家喺耶穌喺新約喺福音書入邊都講到嚇，最大嘅誡命嚇就係愛神，跟住咧就係愛人如己嚇。呢兩個最大嘅誡命。安息日嘅原意原本係咁樣嘅嚇。咁所以耶穌喺呢個情況喺福音書嘅時代嘅時候咧，佢矯正呢啲法利賽人對安息日呢個嘅唔正確嘅態度。安息日只不過係律法主義嘅其中嘅一個小部分嚇。我聽講話，如果你真係要去係猶太人去守安息日咧，有39個唔同嘅範圍咧，你係唔可以做嗰啲嘢，包括你唔可以煮嘢啦，唔可以行路啦，行路咧只可以行某一段嘅路程啦嚇又唔可以即係唔可以我哋而家好似禮拜日我哋去旅行啊，唔可以咁樣嚇，佢哋唔可以走咁遠嚇，有好多唔同嘅例。但係安息日只不過係律法主義其中一樣嘢，但係可以反映出咧律法主義嗰個失敗啊嘅原因係乜嘢？好多時就係因為律法主義嘅時候咧，一班人咧就會產生咗自義呢個問題，自己覺得自己係好人嗱。大家都知道嚇，人咧係冇辦法喺所有時間遵守晒所有嘅律法嘅。OK， 今日我揸車嚟嗰時候，我就諗到呢一點啦。因為我揸19街嗰陣時咧，19街大家都知道嚇，嗰個嘅 speed limit 啊係幾多啊？有啲35，有啲地方25添喎，係咪 ？OK， 坦白講，有冇人真係揸25、35？可能你好乖嚇，但係我一睇，原35真係好慢喎。OK， 38啦。如果你揸38嗰陣時，你係咪犯規啊？如果你喺成條19街嗰陣，只有一個街口係揸38嘅時候，你係咪犯規啊？都係犯規。所以律法係冇辦法俾人喺所有時間、所有情況之下去遵守嘅。咁於是咧，有啲人咧就挑出一啲佢哋自己能夠守嘅律法，佢就守咗啦，跟住就話俾自己聽，我係一個好人。我喺19街入邊，我90% 嘅時候都係揸35嘅，所以我係守咗呢個嘅法例。
當自己能夠遵守嘅法例，其他人唔遵守嘅時候呢，佢就覺得你係壞人啦。我90% 都可以嘅時候揸35喎，你50% 嘅時候揸35啊，哇！你係壞人，我係好人，你係壞人。跟住呢，佢就喺律法入邊呢，再加一啲難以遵守嘅附加條文。令到咧別人能夠更加難去遵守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律法主義嘅問題啦。一代一代傳嚟嘅時候，原本律法係一個好簡單，神要同我俾人去知道點樣去做嘅事情，變咗咧有好多人嘅意思加咗落去咯。跟住咧，當呢啲咁律法咁麻煩嘅時候咧，跟住開始為自己去製造一啲嘅例外啊。喺某啲嘅情況入邊咧，我係可以咁樣做嘅。聖經入邊講到，你哋要供養，摩西律法講到話，你哋要供養你哋嘅父母啊。咁咧，但係咧，呢班嘅法利賽人就諗到一啲嘅例子，因為我要去攞啲錢去奉獻，所以我就唔供養父母。所以為自己去製造一啲嘅例外，跟住咧就覺得自己係一個守法者啦。跟住咧就話其他人咧係不守法者啦。於是自己係義人，其他人係罪人。呢個係律法主義嘅失敗一個其中好大嘅一個原因咯。所以你睇到呢班法利賽人佢話咩啊？佢話點樣同耶穌講？佢話一個罪人啊，點可以行呢個神蹟㗎？佢憑咩話耶穌係罪人啊？因為耶穌喺安息日入邊醫治啊，呢個就係耶穌嘅罪啊！你會話點會咁樣睇法嘅？同埋佢喺講呢樣嘢嘅時候，佢唔記得自己都係一個罪人，佢都唔係成日喺19街揸35米以下，有啲時間係唔會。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嘅，我哋睇到呢個點解呢班法利賽人越嚟越盲眼咧？就因為佢哋係自以為義嚇。跟住我哋睇第二個情況嚇，第9章第18至23節，我哋睇到咧佢嘅權力令到佢哋盲眼。我哋一齊讀：猶太人不信他，從前是瞎眼，後來能看見的。等到叫了他的父母來，問他們說：這是你們的兒子嗎？你們說他生來是瞎眼的，如今怎麼能看見呢？他父母回答說：他是我們的兒子，生來就瞎眼，這是我們知道的。至於他如今怎麼能看見，我們卻不知道。是誰開了他的眼睛，我們也不知道。他已經成了人，你們問他吧，他自己必能說。他父母說這話是怕猶太人，因為猶太人已經商議定了，若有認耶穌是基督的，要把他趕出會堂。因此他母親說：他已經成了人，你們問他吧。喺度咧，我哋睇到猶太人佢哋呢班法利賽人佢哋有一啲嘅權力啊。佢哋嘗試用呢個權力咧去否定耶穌行嘅呢個神蹟啊。佢哋諗嘅方法就係點啊？如果我否定咗呢個人咧，唔係生出嚟就盲眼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可以話：佢突然之間好返啊！佢即係可能係上個禮拜睇唔到嘢，今個禮拜睇到嘢啦咁樣嚇。咁所以佢哋嘅諗法咧就係：如果我哋可以證明到呢個人唔係一生出嚟就盲眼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否定到呢個神蹟啦。咁於是最好問邊個啊？邊個人喺生出嚟嘅時候見證到呢個嘅瞎子究竟係有冇睇唔睇到嘢咧？就係邊個？就係佢父母啦。於是佢就叫佢父母嚟咯。咁但係咧，呢班父母喺頭先嗰段經文入邊，你睇到咧，佢哋唔敢講嘢。佢話：你問下你自己去問呢個人咧，呢個人已經大個仔啦嚇，佢可以答到你啊。但係佢話呢個人生出嚟就係盲咗眼嘅，佢點樣好返我唔知道，你問佢啦。原來法利賽人有呢個權力咧，可以將其他人咧去趕出呢個猶太人嘅會堂嘅。喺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咧，我哋會覺得如果有一日啊，我做錯事啊，黎牧師要趕我出去教會嘅時候，唔去今日教會咪去新唔知邊個教會咁樣咯，係咪唔緊要啦嚇。但係嗰陣時唔係咁樣噶，嗰陣時猶太人嘅生活咧係喺佢哋嘅會堂，即係好似我哋而家教會入邊，即係喺佢嘅會堂入邊。所以如果佢哋被逐出會堂咧，係好大件事嘅。即係話咧，佢哋做生意，佢返工唔掂嚇，佢哋唔會俾人請，亦都唔可以同人做生意。佢哋嘅社交圈子當堂完全縮細晒，因為所有猶太人都去嗰個會堂嘅，同埋佢哋宗教生活都會喺嗰陣時候開始完結。甚至咧，呢啲拉比會恐嚇佢哋話：你被趕出會堂嘅時候咧，你就係被定罪啦。將來我哋嘅救世主彌賽亞嚟到嘅時候咧，你冇份嘅。大唔大件事啊？大件事嚇。咁所以咧，其實你睇到法利賽人喺度咧，佢恃住自己嘅權力啊，去逼
呢個盲眼嘅人嘅父母話：你講俾我聽，講啦，究竟佢係咪真係出世嗰陣時就係盲咗眼？當佢咁樣嘅時候，你唔講啱答案嘅時候咧，我就趕你出去。咁慢慢係點啊？冇晒唔同意見嘅聲音咯，係咪？只要係佢啱聽嘅先至可以喺個會堂入邊嚇。所以你睇呢個嘅整個嘅後果係點啊？法利賽人佢哋嘅權力令到佢哋盲咗眼。如果我哋做事嘅時候咧，依靠權力同埋地位嚇，我喺度講嘅不單止係喺教會入邊嘅地位權力嚇，可能係你返工嘅地方。可能咧係你屋企入邊，你做父母或者你做祖父母嗰個嘅權力同埋地位嚇。如果我哋對乜嘢時候咧，都係對事實視而不見。如果有人唔同你講一啲你唔啱聽嘅嘢，跟住你就要踢走佢，唔睬佢，忽視咗真正嘅事實嘅有證據嘅時候咧，你身邊剩翻一班人係乜嘢？個個都係英文講話 yes man 嚇，個個都喺你講咩嘅時候係。咁嘅生活係咪真係好？咁嘅情況係咪真係好好？你其實就係活在喺一個謊言入邊，冇人再話俾你聽你有啲咩做錯，冇人會再話俾你聽你點可以做好啲嚇，冇人再可以講一啲你唔中意聽嘅嘢。當我哋有權力有地位嘅時候，我哋要知道嚇，呢度亦都係聖經講嘅，世界上面所有嘅權柄咧，所有權柄嚇，唔係淨係教會啊，所有權柄包括政府，包括我哋做事嘅地方，包括我哋屋企，所有權柄，所有權柄都係出於神嘅，因為冇所有掌權嘅都係神所命立嘅，無論你中唔中意嗰個嘅領袖，佢都係神去命立嘅。跟住喺詩篇入邊講到話，如果你係做領袖嘅人，你哋會點呢？你應該要點啊？應該要全畏懼侍奉耶和華，亦都全戰兢而快樂。所以當如果你係有權力嘅時候咧，有地位嘅時候咧，你要全敬畏畏懼戰兢嘅心去運用你嘅身份、你嘅地位、你嘅權力，唔好好似法利賽人咁，因為佢哋嘅權力令到佢哋越嚟越盲眼。第三樣我哋睇到咧，就係法利賽人嘅知識啊，令到佢哋盲咗眼。嗱，呢段聖經比較長啲，我就唔讀啦。咁啊，大概話俾你聽。於是咧，法利賽人咧又再叫呢個嘅盲眼嘅人嚟到啦。佢話我真係要問清楚，究竟你點樣俾耶穌醫治好你隻眼嘅咧？咁樣嚇。咁於是咧，呢個盲眼嘅人咧就講：我已經話咗俾你聽點樣醫咗我隻眼，佢醫我嘅眼啦嚇。佢咁樣你聽到嘅就係即係用口水泥啊咁買喺我隻眼度。問咗咁多次都係咁嘅答案㗎啦。點解你係都要問我咧？嚇，咁於是佢有一句就好似窒翻呢班法利賽人，你係咪想做耶穌嘅門徒啊？要知道得咁清楚。於是你睇到最後下低紅字就係法利賽人講話，你呢班法利賽人話你係佢耶穌嘅門徒，我哋係摩西嘅門徒。嚇，神對摩西講嘢咧，我哋知道嘅。呢個人係邊個我唔知道，喺邊度出嚟嘅嚇。咁跟住咧再繼續講嘅時候咧，呢個嘅盲眼嘅人咧就繼續話：呢個其實好簡單嘅喎。喺舊約聖經入邊嚇，嗰陣時佢哋睇嘅 Torah 入邊，冇一個人可以醫治到盲眼嘅人嘅喎。咁如果呢個人而家可以醫治到盲眼嘅人，你仲話呢個人係罪人？你仲話呢個人唔係神嚟嘅，唔係從神嚟嘅？咁於是法利賽人冇得再拗啦。於是佢話咩？紅色嘅字，佢話：你全然生在罪孽中，還在教訓我們嗎？於是佢又翻去嗰個原本嗰個問題啊！你盲眼係因為你犯罪，你活喺罪孽入邊。喺度入邊，我哋睇到咧，知識咧令到呢班嘅法利賽人盲咗眼。佢開始嗰時佢話：你要將榮耀歸俾神嚇。其實即係佢有啲話俾呢個盲眼嘅人話聽，你要講實話啦。你而家我嘅第二次見你啦，你好快啲從實招來咁嚇。佢哋話我哋知道呢個人咧係罪人嚇，因為就係耶穌冇守安息日嘅規條嚇。喺頭先嗰段聖經咧，我有幾個黃色間住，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 ？highlight 咗啊，就係。法利賽人咧好中意用佢哋知道嘅嘢為榮啊！佢話：我知道上帝傳俾摩西嘅説話，我亦都知道摩西傳落嘅律法係點樣，我而家傳俾你聽。我亦都知道耶穌係一個嘅罪人。佢哋好似知道好多嘢咁。但係咧，如果你睇呢個盲眼嘅人，佢嘅答法咧，佢唔係佢都用知道。佢話有一件事我又知道喎，我知道乜嘢？我以前盲咗眼嘅，而家我睇到嘢喎。
嗱，呢個除咗係知識之外，再加上一個乜嘢？一個經歷。咁咧，呢個盲眼人咧就將呢個自己嘅經歷好簡單兩句嘅説話，就講一個好直接有力嘅見證。喺度我想到咧，我哋成日都鼓勵大家去參加主日學啊，去查經啊，呢啲都係好嘅事情嚇。但係咧，頭腦嘅知識塞滿咗嘅時候，唔係我哋做門徒終極嘅目標。經歷神先至係。知識可以幫助我哋學習點樣去經歷神咯。嗱，如果冇人去如果你唔上主日學，你唔去查經嘅時候，你唔明白、唔知道或者唔明白神講咩嘅時候，你點樣去經歷佢呢？所以知道佢係可以幫助我哋經歷神嘅。譬如呢個盲眼嘅人都話，佢都講一句去駁呢個嘅呢啲嘅法利賽人，佢話從創世以嚟，未曾聽見有人把生來瞎子嘅眼睛開啊！如果呢個人唔係從神嚟嘅時候咧，咩都做唔到啊！呢個證明佢亦都對舊約嘅聖經有啲嘅知道從創世以嚟都冇人可以令到盲眼人睇到嘅。佢都用知識嘅，令到佢可以經歷到神。但係咧，充滿知識嘅法利賽人咧，並不代表佢哋就係一個真正相信嘅人。所以我哋要留意，當我哋有知識嘅時候，我哋都要有經歷神嚇。經歷神可以好主動嘅經歷神，亦都可以好被動嘅經歷神。神可以擺喺我哋身邊有啲嘅情況令到我哋經歷佢，但係我哋自己都要主動去經歷神嚇。每日嘅時間同佢有一段嘅時間祈禱啊、讀經啊、靈修啊，令到我哋可以經歷到佢。但係你睇到法利賽人嘅知識咧，只要佢哋越嚟越盲眼，佢哋嘅面前啊一個咁大嘅神蹟，佢睇唔到啊！佢睇到咧就係仇恨啊！喺福音書另外一個地方咧，當耶穌一路係咁行神蹟嘅時候咧，法利賽人決定要點啊？要殺耶穌。殺耶穌有冇犯到摩西嘅律法啊？殺人有冇犯摩西嘅律法啊？梗係有咯，係咪？十誡入邊其中有一條係乜嘢？不可殺人啊嘛！咁清楚嘅嘢，點解佢哋唔知道啊？因為佢睇唔到神蹟嘅時候，佢哋嘅眼中充滿咗仇恨。最後一樣嘢，我哋睇下最後呢幾節嘅聖經嚇。法利賽人嘅驕傲啦，令到佢哋睇唔到。喺呢段聖經我哋都唔讀啦嚇，或者都讀好快咁讀一讀啦嚇。我哋一齊嚟。耶穌聽說他們把他趕出去，後來遇見他，就說：你們信神的兒子嗎？他回答說：主啊，誰是神的兒子，叫我信呢？耶穌說：你已經看見他，現在和你說話的就是他。他說：主啊，我信，就拜耶穌。耶穌說：我為審判來到這世上，叫不能看見的可以看見，能看見的反瞎了眼。同他在那裏的法利賽人聽了這話，就說：難道我們也瞎了眼嗎？耶穌對他們說：你們若瞎了眼，就沒有罪了。但如今你們說我們能看見，所以你們的罪還在。你睇到法利賽人問一個唔係想有答案嘅一個嘅問題嚇，因為叫 rhetorical question 嚇，即係問咗出嚟，但係唔想有答案咁嚇。佢話咩？難道我哋都係盲咗眼嗎？嚇嗱，講一句説話嘅時候咧，即係話佢覺得自己咧，佢嘅答案唔係話係我真係盲咗眼，唔係佢嘅希望答案就係你睇到我而家好健康喎嚇，我絕對唔可能睇唔到嘢嘅嚇，因為佢哋嘅驕傲咧，令到佢唔知道自己睇唔到嘢。於是耶穌就話咩啊？我為審判嚟到呢個世界上面，叫不能看見嘅可以看見，好似呢個瞎子一樣。但係能看見嘅反瞎了眼，就好似你哋呢班法利賽人一樣。你覺得自己冇問題啊嘛？你覺得你自己乜都睇得好清楚啊嘛？你就真係睇唔見啦。原來咧喺我哋信仰路程入邊咧，我哋要真係睇得見咧，係要點啊？要承認自己喺屬靈上面係真係盲眼嘅，需要睇到耶穌嘅。到呢個瞎子佢睇到耶穌嘅時候，佢話：主啊，我信，我就拜耶穌嚇。如果我哋要點樣咩情況之下，我哋會越嚟越盲眼呢？就係當我哋否認自己喺屬靈上邊有需要，覺得我哋乜都可以睇得到噶啦。於是耶穌就同呢班人話：如果你哋盲咗眼嘅就冇罪啦，但係因為你而家話我哋睇到嘢，所以你哋仲係有罪。咩叫真正睇到嘢？喺第9章呢度，我哋睇到
呢個盲眼人咧，佢唔係一剎那就睇到呢個耶穌係點樣啊！佢初初唔係好知耶穌係邊個嘅，佢話，跟住咧佢話耶穌係先知，跟住咧佢話耶穌係從神而嚟嘅，到咗最後佢先至話耶穌係彌賽亞，係救世主，係神嘅兒子啊！但係當佢一知道嘅時候咧，佢就點啊？俯伏敬拜主耶穌基督嚇。所以咧，我哋真正嘅睇見咧係一個過程。唔好滿意喺自己而家屬靈嘅境況，無論你係信咗1年，無論你係信咗10年、30年、50年，我哋要有一個謙卑嘅心去承認自己嘅境況係點樣嚇。我哋要清楚我哋嘅生命嘅主人係邊一個。謙卑能夠使我哋睇見，驕傲咧係令到我哋盲眼。有好多人覺得驕傲就係啲人牙刷刷啊，講好多大聲嘅嘢啊嚇咁。嗰啲係嘅，其實唔係嘅，唔出聲嘅人都可以好驕傲嘅，係嘛？咁所以我哋每個人都要諗下自己個情況究竟係點樣嚇。謙卑能夠使我哋睇見。所以今日我哋講咗呢幾點咧，就係睇從法利賽人身上邊，我哋睇到佢哋點樣越嚟越盲眼。當呢個盲眼人越嚟越睇得見嘅時候，呢班睇見健康嘅人，佢哋一早就認識上帝嘅人，佢哋越嚟越睇盲眼。對我哋係一個警惕啊！我哋都諗下，我哋會唔會有時咧有啲自義啦？有冇時候令權力啦、我哋嘅知識啦，令到我哋驕傲啦，變成盲眼嗱？呢個係好可憐嘅嚇。如果你身體上面盲眼，你知道自己要去揾醫生嚇；如果你喺屬靈上面盲眼咧，你唔知道去揾邊個醫生，你都可能唔知道自己係盲眼。呢個好大嘅問題嚟嘅。有幾個反思嘅問題嚇，喺你哋嘅週刊入邊嚇，我都唔再多讀啦。希望大家去反省下自己個屬靈嘅情況嘅時候，唔好以為淨係多聖經嘅知識、多參加教會嘅侍奉，咁就等於認識上帝去經歷佢。有冇一啲嘅傳統，有冇一啲嘅規定，令到我哋睇唔到我哋身邊有神蹟出現，啊，身邊有需要嘅人，要我哋嘅愛心同埋憐憫。唔好因為自己嘅權力同埋地位，唔知道自己而家係做一啲正在做緊一啲神唔喜悅嘅事情嚇。喺神嘅面前去承認自己喺屬靈上面睇唔見。頭先Rachel 去帶我哋唱呢首歌嚇，奇異恩典嚇。呢個歌嘅作者咧叫 John Newton。John Newton 咧係1725年，即係話差唔多300年之前出世嘅一個人嚇。咁咧就係佢寫呢個奇異恩典啊。嗱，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呢隻歌嘅奇異恩典嚇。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但係咧，呢個係中文嘅翻譯嚇。如果你睇佢英文翻譯嘅，佢話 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呢度 OK 嚇。跟住係乜嘢 ？That saved a wretch like me。咩係 wretch 啊？呢個係舊式啲嘅英文，我哋而家好少用呢個字嚇。wretch 嘅意思咧，即係話我一個罪大惡極嘅一個人，同時咧一個好可憐嘅人啊。當你話一個人係 wretch 嘅時候咧，你不單止話佢壞，亦都對佢有少少嘅同情啊！你又壞又值得同情，可憐啊！呢個人嚇，跟住佢就話咩？以前我係失喪嘅，而家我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原來咧呢個 John Newton 咧，佢咧係一個年青嘅時候咧，一個好放蕩不羈嘅一個嘅海員嚟嘅嚇，水手可以話嚇。咁咧佢最出名係乜嘢啊？你知道通常做行船啊，都唔通常都唔會係好有文化嘅人啦嚇。但係佢最出名嘅嘢咧就係佢講粗口。哇！啲人講話你講粗口好犀利喎。佢個講粗口唔係淨係鬧人，佢鬧埋神。其實一啲褻瀆嘅粗口嚇。咁於是咧，個人都話一知道 John Newton 呢個人咧，就知道佢點樣嚇。咁於是佢行船啦。咁收尾咧，佢就做咗一種嘅生意咧，就係販賣人口啊。嗰陣時咧喺非洲。好多嘅黑人咧被販賣去到歐洲，甚至去到美洲，咁咧就要一啲人去行船嘅人咧去非洲度接呢啲嘅，唔係接啊，去拉去扯呢啲人去做奴隸。咁當佢去到呢啲嘅地方嘅時候咧，呢啲黑人咧全部都係上晒手鏈啦，手有鏈，腳有鏈啦，嚇頸有鏈啦，唔係頸鏈或者即係扣啊嚇。咁咧就呢個人高高大大，值幾多錢？呢個人細細粒粒啊，值少啲錢，咁樣去販賣人口。John Newton 就係同其他人咧，將呢啲人咧一路係咁樣運到去歐洲，去到美洲地方。大家都可以想像喺船上面，佢哋唔係坐頭等啊，呢啲人喺一個好細嘅箱入邊，啱啱夠佢哋大嘅。
一隻細細地嘅船可以裝幾百個呢啲嘅奴隸。佢就一路係咁做呢種嘅生意，直到有一次佢喺海上面遇到好大嘅風浪啊。於是佢諗起細個嗰陣時媽媽同佢講，同佢每一晚祈禱啊。佢卒之喺一個咁大風浪嘅時候，佢知道自己就死啦。佢就同神講，佢話：神啊，你憐憫我，你憐憫我哋呢隻船入邊嘅人。從嗰刻佢又揾翻上帝，但係佢揾翻上帝之後呢，佢唔係即刻將佢所有嘅唔好嘅嘢都改晒，佢繼續做販賣黑奴嘅生意。於是呢，佢下次去揾呢啲黑奴嘅時候呢，佢將呢啲黑奴呢俾佢哋上去個甲板上面，每日俾佢哋有少少唞空氣嘅地方。對佢嚟講，佢係好人啦，佢已經做咗好事啦。收尾有人話：點解你做咁多年啲咁嘅嘢，你自己唔覺得咩嘅？因為佢話：因為冇一個嘅冇人，亦都冇法律去阻止我去做呢樣嘢。於是佢覺得自己係一個好人。但係咧，佢越認識神嘅時候，當佢喺甲板上面開始睇聖經、唱聖詩嘅時候，下低佢聽到呻吟嘅聲音，佢知道甲板下低有好多病嘅人喺度。於是佢心越嚟越唔安樂啊。於是咧，神好憐憫佢啊，令到佢健康有問題，唔可以再行船啊。咁佢唔行船嗰時，佢去做乜嘢啊？佢繼續去讀聖經。結果咧，佢收尾去讀神學，跟住咧變咗一個嘅牧師，一個聖公會嘅牧師。咁咧就喺一個新年嘅崇拜之前咧，佢就寫低咗呢隻。而家每一年根據統計，全世界有1000萬次唱呢隻歌，每一年有1000萬次唱呢隻奇異恩典呢隻歌。佢呢度講到話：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係佢盲眼嗰陣時，隻眼越嚟越視力唔好嗰陣時咧，佢繼續唱呢首歌嗰陣時，佢話：以前我以為自己係健康嘅時候，咩都睇到，原來我係盲眼。而家我已經開始慢慢咁睇見。於是最後咧，佢係成為咗喺英國。收尾佢哋推翻咗呢個販賣人口呢種咁嘅習俗嘅時候咧，呢種咁嘅生意嘅時候咧，佢係其中一個人走到去國會入邊去做見證。喺佢死之前嘅幾個月，1807年佢死之前幾個月，英國卒之將販賣呢啲嘅人口呢種咁嘅行為咧，係列為非法嘅行為。佢一生就係咁樣啊嚇。咁所以當我哋再唱呢隻歌嘅時候咧，我哋或者再唱呢隻歌第一節嚇，我哋淨係唱第一節。我哋再諗到啦，我哋自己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咧，究竟我哋係唔係真係咩都睇到，定係咧可能我哋信咗主好耐咧，但係我哋仍然有一啲嘅盲點啊。我哋有啲嘅行為咧，我哋自己內心覺得係唔應該繼續做啊，但係自己軟弱嘅時候仍然繼續做，或者對某個人有啲嘅憎恨啊，有啲嘅唔中意佢啊嚇。神叫我哋饒恕佢，但係我哋冇辦法可以饒恕到佢。或者有時係饒恕唔到自己嘅，有好多啲咁嘅事情嘅時候，令到我哋盲眼啊。當我哋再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哋想到我哋自己嚇，我哋希望我哋唔係瞎眼嘅人，我哋希望我哋瞎眼可以看見。俾唱幫我哋，我哋就唱第一節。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最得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再嚟第一節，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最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我唱一唱，我再一次我哋清唱。奇異恩典何等甘甜，我罪已得赦免，前我失喪，今被尋回，瞎眼今得看見。
哋一齊做咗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呢段嘅經文，再一次反省我哋自己屬靈嘅情況。雖然我哋喺好多年前已經係相信你，但係我哋仍然喺屬靈方面，我哋仍然有好多盲嘅地方。我哋睇唔到自己嘅罪，我哋睇唔到我哋同人嘅關係唔好，我哋都睇唔到同你嘅關係亦都係未曾做得好。有多謝我哋嘅壞習慣，我哋自己嘅壞嘅思想，我哋都冇辦法可以脫離。求神你再一次藉住呢段聖經，俾我哋睇到我哋喺屬靈上面方面係真係需要你嘅一個嘅人。我哋仍然係一個罪人，求神你真係幫助我哋可以睇到自己嘅罪，都睇到喺你入邊冇一個罪係大到你唔能夠赦免嘅，冇一個罪係令到我哋翻唔到身嘅，因為你嘅愛、你嘅恩典就係咁大。我哋再一次咁感謝你，求神你幫助我哋喺以後日子更加同你有一個好嘅關係，唔係靠住自己嘅知識，而係靠住我哋嘅知識去繼續咁去經歷你，令到我哋能夠更加全面嘅認識你，更加睇到你，更加睇到你喺我哋生命入邊，我哋每個人所要做嘅事情。主，我哋再一次咁感謝你俾我哋嘅話語。以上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祈求，阿們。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站立，我哋唱3-1頌。弟兄姊妹仍然站立，我會用哥林多後書13章14節為大家祝福。願主耶穌基督的恩惠、神的慈愛、聖靈的感動，常與眾弟兄姊妹同在。阿門。各位請坐。咁咧，今日我哋有2位嘅新朋友喺度。第一位咧就係阿 Wendy。OK， Wendy， 歡迎你。咁咧，我哋希望咧一次歡迎，永遠歡迎。希望我哋教會成為你屬靈嘅家，歡迎你。咁前後左右咧同佢握手。咁我哋有少少嘅禮物送俾你。咁咧第2位咧就係伍寶瓊女士啦嚇。係你又係寶瓊啊叫 ，OK， 歡迎你。咁樣咧，佢係旅遊探親嘅，係一次歡迎，永遠歡迎。希望你下次咧嚟探親嘅時候咧，再繼續翻我哋教會。歡迎你，請坐。咁樣咧，而家我哋咧都有5分鐘嘅時間，係為尋羊計劃禱告，為我哋屋企人派咗。遲咗啦，係嘛？咁我哋咧可能要再下次祈禱啦。OK， 好，咁我哋聚會到呢一度。咁咧，記住喺2樓會有咩啊？有呢一個嘅小組嘅活動㗎。咁今日咧都係好重要嘅主題啊，就係講呢一個改革宗嗰個宗派裏邊係乜嘢嚟嘅？咁啊，請弟兄姊妹咧留低喺度聽。OK， 就會到呢一度。主的恩典常同在愛可比深海，灰心失意盡變改，眼淚已不盡。更求主願衝破障礙，歡欣永
生精彩，告別往昔悲哀，每步同往決意將心